歡迎收睇珠海鴻運置業頻道啊！我係主持人 Simon。Hello， 我係 Alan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中山坦洲嘅裕豐名門啊，全新加推咗21棟嘅樓王單位啊，119平方嘅，同埋128平方，仲有135平方嘅3+1戶型啊，上率都係非常之高嘅。Alan 你有冇聽過咧？最近都有聽過，不過你坦洲聽最多嘅2個問題咧，就係一個堵車，仲有一個浸水嘅一個問題。係哦，呢個最近咧我都睇新聞睇到，因為其實好多人炒作咧話我呢度浸水，其實咧了解嘅朋友咧都知道呢啲係人哋為咗流量嘅啫，呃人嘅啫。其實坦洲咧佢係好大嘅，坦北嗰邊咧可能啲老舊小區咧排水系統冇咁好咧，佢可能會偶然落大雨會有少少浸水。但係我哋坦南呢邊咧，其實好似咁大型嘅一個小區咧，佢嘅排水系統係做得非常好嘅。哦，係啊，就前幾日嚟為例啦，落咁大雨，其實呢度咧係完全冇浸水嘅問題嘅。至於你講到塞車咧，其實呢個咧係好多港澳朋友咧一直都好關心嘅問題嘅。係啊，因為聽講咧上落班時間都會塞到阿媽都唔認得㗎。係，但係咧其實我同你講咧，其實我哋呢個裕豐名門嘅門口咧，佢一直喺度從以前咧2車道，佢而家講咗咧雙向10車道㗎啦，而家。今年10月份佢就交付㗎啦，所以咧佢而家係整緊路嘅，可能會有少少塞車。係就係啱先我哋過嚟睇到嘅嗰個係啊坦洲快線嗬。係啊，呢條坦洲快線咧，佢係全程快線嚟嘅，冇紅綠燈嘅。即係將來咧，好似我哋翻到去珠海市區啊，幾分鐘嘅路程，翻到去港珠澳大橋都係10零分鐘就 OK 㗎啦。哦，咁都好近，但係咧，哇！你話咁近嘅話，嗰邊樓價3萬零蚊一平，係啊，呢度咧？呢度萬零蚊咋，15,000、16,000蚊嘅均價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哇！咁平一半嘅話，咁我好多港澳朋友其實都可以推薦佢哋嚟睇翻呢度啊。係啊，仲有一樣好吸引嘅人就係佢偶然咧開發商仲會將低樓層攞嚟做特價。你好似均價15,000、16,000咁，佢低樓層2樓、3樓咧，可能就係做到11,000左右嘅咋，性價比又會更高。如果唔中意咁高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揀翻啲低樓層嘅。哦，咁總單價萬零蚊、11,000蚊左右嘅話，總價就升百零萬，就係啊，執到一套100零平方嘅，好大嘅喎。而且咧，其實我哋珠海嘅樓咧，佢上率都係冇咁高嘅，得7、8成嘅上率。100平方其實套內咧，其實得70、80平方嘅咋。咁咧，我哋其實呢邊咧個上率就出晒名㗎啦，120、130嘅上率。哇，係啊，咁100平方。得翻130、140左右喎。係啊，上率超高㗎。其實而家買樓好似都係性價比，買咩嘢其實都係性價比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小區啦。呢個小區綠化已經係整好晒啦，係嘛？環境又舒服，就比較大咯。啱先我從嗰個小區門口行入嚟，其實覺得呢個小區就係配套就係，因為我平時都中意打波啊、運動呢啲啊，就啱先入到嚟就睇到好多比較網球場啊、羽毛球場啊，仲有巴士企波、籃球都有啊。係啊，羽毛球場啊，呢啲都係基本配套啦。其實仲有會所㗎，有室內室外嘅恆溫游泳池啦、網球場等等兒童樂園都有㗎。所以呢個小區咧係一個大型嘅綜合小區啦，所以生活配套都係齊全㗎啦。然後咧，你可以睇到呢植物咧打理得都係非常好嘅，即係可以講話鳥語花香係嘛？係，其實我平時都係中意大啲嘅小區，因為咧食完飯咧夜晚都去散下步啊。係啊，可以喺度散下步啊，係嘛？幾舒服啊！而且環境又乾淨舒服企理。仲有呢度好似都有一個好大嘅商場，好似。係啊，我哋出門咧100米就到我哋嘅該呢個片區最大嘅一個優越城。哦，就係好多人講嗰度好旺啊，好似係衣食住行乜嘢都有，吃喝玩樂都應有盡有㗎啦。而家都好多港澳朋友咧，都係專程會跑到呢邊嚟，去優越城呢度食飲茶啊、食飯啊、購物啊，性價比高啊嘛。佢會比我哋珠海咧嗰啲商場咧，所有嘅消費咧都會偏低少少嘅。而且呢個環境又 OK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，其實而家我哋所在咧就係今日加推21棟啦，樓下，然後咧佢係樓王單位嚟嘅，所以咧呢個就入戶大堂啦。我哋呢個小區咧係1樓咧都有住宅嘅，但係1樓咧平時開發商會攞嚟做特價啦，
可能11000左右嘅單價就可以成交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去我哋睇下呢個戶型有幾實用啦，好嘛？而家上去。嚟啊！係啊。OK， 而家咧我哋就嚟到我哋21棟嘅一個樓王單位，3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佢呢度咧係2梯4伙嘅一個設計。一個係3個積，嗱有我哋2個119嘅，仲有135、128。咁我哋咧就先睇翻細啲嘅單位好嘛？係啊，你可以睇到呢度2梯4戶咧，其實空間感係好大嘅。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圖啊，119平方咧係3階戶型嚟嘅。可以睇到呢啲地方咧，佢全部都係贈送一半嘅面積俾你嘅。紫色嘅呢啲咧，飄台位置全部都係贈送嘅，而且我哋嘅飄台咧，主人房呢個仲係270度嘅採光啊！飄台非常之闊落嘅，有80公分厚嘅。咁咧，如果係飄台唔需要嘅朋友咧，呢度係可以幫你揼咗佢嘅，增加更大嘅空間。咁我入門咧，呢個地方全部都係贈送嘅，係咪 Alan？係啊，我終於知道你點解話呢度嘅實用率好大啦！哇，呢度仲有一間房間全部都係送嘅。哦，差唔多有8個平方左右咯，呢度全部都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我呢個戶型咧，唔止呢個地方係贈送噶啦，其實入邊仲有好多地方都係送嘅。咁我而家所睇到呢個咧，開間咧係差下一體噶啦，大廳非常之闊落嘅，係嘛？係呢個開間差唔多有4米闊。係啊，4米闊嘅大廳啦。咁呢個咧同我哋交付標準係基本上差唔多一樣噶啦。佢除咗係冇啲梳化啊同埋餐台之外咧，其他係所見即所得噶啦。中央空調都係包埋噶啦。咁我哋廚房咧，其實廚房都係好大嘅喎。廚房佢呢個咧係個 L 字型嘅廚房啦，廚櫃啊呢啲鋼琴漆啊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嚇。呢啲廚房3件套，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㗎啦。係啊，而且帶埋明窗嘅，光線又非常之充足。係呢個廚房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坦洲算幾大㗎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其實就3樓嘅啫。3樓，但係光線咧係 OK 嘅。其實佢呢啲園林整嘅係幾好嘅，呢啲花花草草啊。植物係多咗啲係嘛，但係咧我哋生活咧其實離唔開呢啲植物嘅係嘛，每日朝早佢散發好多氧氣咧，咁啊等於我哋生活喺純天然嘅氧吧入邊，空氣比較會健康好多嘅其實。係啊，不過中意視野好啲嘅粉絲朋友你就揀翻高啲樓。係啊，我哋可以揀翻高啲就冇問題。係啊，5樓6樓就 OK 啦，其實視野就好好。再睇下我哋嘅套內有休息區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呢個休息區咧，其實佢3邊落床位啊，呢啲床都係好大嘅。佢套內呢啲房間全部都好大嘅，你睇呢個飄台，其實完全咧你用唔着呢個飄台，我哋係可以打咗佢嘅。可以打嘅咩？呢個係啊，呢個飄台其他嗰啲樓盤咧係唔可以打嘅飄台，佢哋係放空調嘅，但係我哋空調唔係放呢入邊，所以呢個飄台我到時咧如果唔需要可以打咗佢。咁呢個位置咧又會增加咗呢個80公分㗎。係啊，呢個飄台送嘅都比其他開發商都送得大好多。係啊，一般都係60厘米。係啊，一般係60公分嘅啫。然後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咧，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啦，好大嘅，係嘛？容納2個人都冇問題嘅呢個空間，配埋呢啲智能嘅馬桶啦，呢啲收納空間就 OK 嘅。全部櫃咧都係做好晒交付俾你㗎啦，下面都有嘅。係啊，再嚟睇下我哋另外一間房，呢個就係做 BB 房咯，呢間細少少。不過咧，放個咪嘅牆啊、衣櫃啊，呢啲都係空間都 OK，都夠。係啊，其實空間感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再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啦。哇，主人房就 OK 咯。主人房就有270度嘅呢個採光飄窗啦，光線會更加好。因為可能我哋而家低樓層啦，啲樹咧生得太茂盛啦，同我哋3樓差唔多齊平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你睇下呢個位置咧仲好闊嘅，衣櫃啊呢邊做個櫃。呢邊都仲可以做個櫃都冇問題嘅，呢度完全可以做多個 L 字型櫃，空間仲係會好闊嘅係嘛？係啊，化妝台又可以做埋，然後都係配埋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全贈送㗎嚇，之前係飄台嚟嘅，而家贈送俾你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做好晒㗎啦。佢呢啲衛生間飄台真係博咗佢㗎都係。係啊，119平方，佢做到3階戶型咧，然後每間房都咁大，其實喺珠海。佢哋肯定係做唔到嘅，係啊，都係我睇咗就係覺得廳都好大，然後房間都唔細嘅喎，其實係啊，上落好大㗎，其實睇起身120、130、130方、140方，我覺得都唔會話算誇張嘅，係嘛？係啊，而且交付標準就好高嘅，其實，15000蚊單價，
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兩邊係鏡面㗎啦，旁邊我就唔使介紹啦。我哋睇下呢條過道咧有少少歐式嘅風範，其實幾靚仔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兩梯四房，係兩梯四伙啦，上嚟又高。我哋睇下呢個128平方㗎啦。睇下呢個128平方咧，佢送得更誇張啦。陽台、入戶花園兩個陽台，全部都係送一半面積嘅嚇。然後咧飄台咧有好多公共區域咧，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咧贈送嘅面積特別多嘅。而且我哋呢個書房啊，如果唔需要都可以揼咗佢，打通佢都冇問題。係呢度真係每間房我哋送嘅都好多。入門咧呢個入戶花園咧7.5個平方已經係送俾你㗎啦。然後呢度咧仲有一個書房6個平方，呢個位置都係全部送俾你嘅，空間都 OK 嘅，攞嚟做書房啊，小朋友讀書啊、寫作業嘅地方都冇問題嘅，係嘛？辦公飲茶室都好易，或者共已經10幾個平方啦，係嘛？再睇下我哋呢個大廳，呢個廳我真係好中意啊！真係，你話呢個啊真係呢個戶型120方，我都係唔係好相信。係啊，睇到真係唔似喎，好似嗰啲150-160平方先有嘅嗰啲餐。報細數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係送俾你嘅。呢度啊？係啊，呢個位置咧係一間細房咁樣嘅，呢個位置都係全鎮送嘅喎。哇！所以咧佢送咗幾十個平方俾你，係嘛？然後再睇下我哋嘅餐廳位置啊！哇！呢個餐廳位置放個圓台，其實8到10個人完全坐得落嘅。然後呢邊仲有好多空間嘅喎，係嘛？因為呢邊都係飄台嘅，佢幫你打咗㗎啦。你呢邊可以做翻排酒櫃啊，平時接待朋友啊，可以呢度應酬下係嘛？都 OK 冇問題嘅。採光面又好好，佢係2個陽台啦，呢邊可以打開咧，可以南北對流嘅。南北對流。係啊，光線非常充足。咁我哋嘅廚房咧又特別大嘅喎，廚房佢係全部櫃都係做晒俾你㗎啦，一排呢度啲櫃咧收納空間非常多。同樣廚房3件套啦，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呢邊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，係呢個位置 OK。係啊，呢個廚房夠唔夠大？夠咯，係啊，5-6個人同時使用都 OK 咯。係啊，Alan啊，喺你住嗰度咧有冇呢個咁大嘅廚房？梗係冇啦，我哋住嗰啲舊樓，使用率好低嘅。我聽你講，你都係好想搬入呢度住喎。係啊，呢啲128呢個戶型真係我最中意㗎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呢個戶型真係好靚仔。同樣啦，呢個標台咧都係全鎮送啦，80公分厚嘅標台。然後3邊落床位啦，完全唔會影響嘅。嗰邊可以做衣櫃啦，如果係小朋友住咧，呢邊可以做到一個書台都冇問題。係書台。係啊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其實好多嗰啲戶型咧，小朋友啊、長輩房啊，其實都係好細嘅啫。係啊，你睇呢個洗手間好長好大。呢個就夠長啦，呢個真係。呢邊係帶埋面窗㗎啦，然後打開佢就好通風㗎，呢啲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㗎啦。係，呢啲設計真係幾好嘅。係啊，你睇下呢啲位置，裝多個馬桶都得啊！真係呢邊一個，呢邊一個。雙人座嘅馬桶係嘛？係啊。呢度都係個細嘅 BB 房咯。呢個就係小朋友嘅房間啦，或者做個長輩房咯。其實如果係利用埋呢個飄台咧，做過啲其實打橫做過啲咧，其實呢間房會更大空間感。呢度如果幫助佢就做一個榻榻米咯。係啊，你做書台都得嘅，書台或者做個寫作業嘅地方啊嘛。呢邊就做衣櫃啦，呢邊衣櫃。衣櫃升喺呢度。係啊，呢邊都可以做多個櫃仔嘅。其實將書咧、書架啊呢啲全部做喺度，其實再利用起身就 OK 嘅啦。咁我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我覺得係呢幾個戶型入邊最靚嘅啦，因為佢係真係成面都係採光面啦。係嘛？係啊，光線肯定好啦。如果樓層高啲嘅，佢光線會更好，因為前面而家有好多樹。呢個主人房應該都有20幾個平方喎。呢個主人房有20幾個平方啊！你放咗1.8嘅一個牆呢度空間。係啊，呢個1.8嘅床好似放咗張細床咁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呢個空間太大啦。呢個衣櫃位置咧，其實隨便都可以放一個 L 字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嘅呢邊，我哋可以放多一排衣櫃。呢度做一排衣櫃都冇問題嘅，唔怕你多嘢啊，大把空間。係啊，舊空間就好多刺激嘅嘢。係啊，你可以自由發揮。咁我哋呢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咧，佢都係一樣非常大㗎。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入埋嚟啊，入嚟。係啊，你睇下，我哋兩個企喺度，都唔會話逼嘅，係嘛？幾斤重？係啊。
兩個大男人入邊都唔怕，其實收納空間又係非常之足夠嘅。你話呢個戶型其實我自己個人睇完我都好中意。其實前年我都帶咗客睇咗呢個戶型，但係嗰陣價錢好貴，差唔多2萬蚊左右。之前係2萬蚊左右嘅均價，而且樓王咧仲係要搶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啲就係貨唔係好多咯，其實我都30層嘅一個總高就60幾套。係啊，一共就得60幾套，其實，所以好多人咧嗰陣多人搶嗰陣咧，價錢反而貴。佢而家市場冇咁好咧，佢而家將個價錢咬落嚟咧，15,000、16,000，所以呢度都係好受歡迎嘅。OK 啊，15,000、16,000好抵。因為你15,000、16,000嘅單價可以買到，哇，128平方等於150平方嘅戶型喎，係嘛？你其他地方做唔到嘅，真係做唔到。咁我再睇下呢個135平方嘅戶型啦，哇，好長㗎啦！你睇呢個戶型就知道好大呢間房。你睇呢個入戶花園同埋呢啲，全部都係送一半㗎啦。飄台都特別多，佢好多私密空間，佢將全部幫你打造佢咧。你睇呢啲，所以佢贈送特別多。呢個開發商其實真係非常之頭腦好好，有啲唔好用嘅地方咧，佢幫你打造佢，幫你偷咗啲面積。入門呢個位置咧，我哋8.7個平方，種花都冇問題嘅，呢邊種花都冇問題。係啊，空間真係非常大係嘛？呢邊又送多個7個平方，已經16個平方啦，係嘛？呢個去做個書房啦、麻雀房啊、瑜伽室啊，呢啲全部冇問題嘅。係，咁我朋友就係中意打啦。我哋就入門呢個位置啊，其實咧等於我哋市區一個1房1廳啦。係啊，係嘛？佢送俾你嘅地方。係啊。呢個地方都係全贈送㗎嚇，呢個地方係全部贈送俾你嘅。我哋個人建議咧，就可以做酒櫃或者茶室都冇問題嘅。飲下茶啊，同埋呢度做個酒櫃，呢度做個吧台，成班朋友喺度聚會都冇問題。因為呢個大廳開間好闊㗎，好闊，8米闊嘅大廳開間，呢邊完全就可以嚟應酬㗎啦。電視掛喺呢度，係嘛？呢個開間夠晒闊啦，都係可以做南北對流嚇。呢邊陽台，陽台咧都係東南朝向陽台啦。我哋睇出嚟就係而家低樓層咧睇到嘅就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啦。如果係想睇遠啲嘅，我哋就去買翻高樓層啲，係嘛？全屋嘅中央空調都係交標嚟㗎嚇。我哋呢邊咧餐廳位置咧其實都好大嘅，因為放張長台，我覺得長台唔係好實用。唔係好實用，嗰個圓桌好用啲。係啊，圓台好用啊！你圓台求其呢個位置8到10個人完全冇問題嘅，其實。係啊。哇！再睇下呢個餐廳，你咁中意煮嘢食，你應該對餐廳嘅位置、呢啲廚房嘅位置要求會好高啊，係嘛？你覺得呢個廚房夠唔夠大啊？夠咯，你睇到呢個窗其實都比一般嘅大啲。連廚房都做埋270度嘅採光俾你。一般就係2扇窗咯，就冇哇。你諗下呢個廚房幾大？270度採光。採光通都 OK。收納嘅呢啲櫃咧，仲特別多添，係嘛？都係整好㗎啦。係啊，佢唔怕你嘢，唔怕你雜物多，就怕你雜物太少，因為佢連呢啲罅仔都做埋櫃俾你。呢邊雙開門冰箱位置啦，全部都係好闊落嘅，多預留嘅。然後呢啲廚房3件套全部都係交標啦。哇！呢啲廚房大，中意煮嘢食嘅人超中意。係啊，而家都好似都係現樓啦，好似馬上可以收樓。呢個已經馬上可以收樓㗎啦，其實，因為我哋而家睇到呢啲其實基本上都係交標嚟㗎啦。呢啲乳膠牆咧、天花地面啊、廚房啊，全部都係交標嚟㗎啦。除咗呢個咧，呢個唔係交標之外咧，其他全部都係交標。搬得喐嘅呢啲咧，餐台啊、梳化呢啲冇，自己買啦呢啲。係啊，自己買。哇！你呢個排雲掌勁啊，一掌打埋去。睇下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我要去睇下。係啊，你咁大隻，你睇下空間有幾大。其實呢個戶型同啱先睇嗰個應該係放大版啦，應該。係啊，整體會放大翻啲嘅。我哋睇呢間，首先睇下最細間嘅呢間房。呢間房咧，其實好多人講我朋友咧，佢中意將呢個飄台咧，將張床做上個飄台度噶啦，下面就可以做櫃噶啦。咁樣咧，張床其實就到呢度，呢邊咧全部都係公共區域嚟噶啦。衣櫃位咧可以做呢度啦，然後書台咧就可以做喺呢度啦，書台啊、書架啊，就放喺上面嘅嗰啲書架。只要利用好呢個飄台咧，其實個空間就非常大。原先都唔細㗎呢個房間，都唔細，但係如果你用得好咧，個空間感會更大啊嘛，係嘛？就係設計啦。然後呢個飄台就夠長啦，夠長啊呢個。同樣咧，如果係呢個兒童房，其實我哋都會建議你做喺呢度嘅張床，下面做收納櫃，
咁收納空間就會大好多。咁樣其實張床就做到呢度，呢邊全部都係公共區域啦。衣櫃啊、書架啊，好似咁樣做咧，成個空間就好大。呢房其實都好大㗎，成10個平方嘅房。最後睇下我哋主人房啦，我哋主人房咧，除咗270度嘅飄台採光之外咧，呢張就2米大床啦。三邊落床仲有咁多位置，而且我哋呢個主人房啊，仲要送多一個衣帽間俾你。呢邊仲有一個衣帽間。哇！呢個衣帽間真係女主人肯定係好中意嘅。你睇下啲衣櫃，出邊可以做衣櫃之外，呢邊再做一排女人嘅，即係女主人佢自己比較貴重嘅晚禮裙啊，呢啲係嘛靚啲嘅，自己嘅私人空間啦呢度。呢個化妝台啦呢邊，嗱呢邊咧都係帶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，但係呢個洗手間就大咯，呢個洗手間係闊都有1.7米啦，1.8米啦。係啊，放到嗰個魚缸噶咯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可以放浴缸噶啦，而家可以做浴缸，好大啦。然後收納空間都係有噶啦嚇，配呢啲都係標配嘅浴缸啊，呢啲位置咧都係非常好嘅。然後大家去睇下呢個135平方，佢做到大3房，再加多一間房，再加埋呢個咁大嘅廳。呢個廳都差唔多有30幾方有噶啦。有，絕對唔止30幾方咁嘅廳。40方應該都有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單位咧，佢贈送得又係特別多嘅。係，我覺得呢個開發商老細都好識做生意啊，送咗好多空間。係啊，130幾方做到150、160咁大，係嘛？人哋嗰啲咧100方做到70方、60方咁大，係嘛？呢度係做得越嚟越大，嗰邊係做得越嚟越細，所以性價比我覺得呢邊係會高過珠海嘅，而且呢度離珠海1路之隔啫嘛，係嘛？個1-2個紅綠燈應該就到市區嗰度。我哋5分鐘可以去到南平華發商都啦，係嘛？7-8分鐘去到山姆會員店啦。我哋翻去拱北口岸或者港珠澳大橋都係15分鐘，1路之隔就可以穿翻去啦，全程快線。啱先係小區門口係咪仲有嗰啲翻拱北關啦、港珠澳大橋嗰啲班車、流巴快線？我哋小區門口就有港澳流巴車啦，翻到香港境內嘅太子啊、東涌啊、荃灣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一站就到嗰邊嘅，中間唔會上其他人嘅，非常之方便嘅。怪唔得我好多港澳朋友都話 Alan 啊，可唔可以有時間過嚟坦洲睇下樓？就係呢度嘅福利咧，就幾啱我哋港澳朋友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想喺珠海翻學啊，攞珠海戶口，可能就唔係好 OK 咯，係咪？但係基本上港澳朋友佢唔需要喺珠海嘅，唔需要喺珠海戶口噶嘛，係嘛？唔需要學區，唔需要珠海戶口，係嘛？我哋就係享受。係啊，如果需要嘅，好似我哋呢啲咁，我哋需要嘅咧就冇辦法，一定要買翻珠海嘅樓啦。係。但係唔需要嘅，其實買呢邊性價比會更高啦。一對比就知道呢度性價比會好高。一半嘅珠海價，一半都唔到啊！一半唔到，係啊，陰公，總價200萬就係一套豪宅啦。係啊，你200零萬就買一套咁大嘅豪宅，你喺珠海400-500萬都買唔到一套咁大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度性價比會特別高啦，係嘛？咁咧，佢除咗港澳流巴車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仲有專車咧。如果粉絲朋友咧佢有興趣嚟呢邊實地睇下，我哋有專車去到香港接大家過嚟睇嘅。係啊，而且我哋視頻上方都有聯繫我哋嘅方式啦，係嘛？我係 Simon 啦，佢係 Alan，係啊，可以聯繫到我哋，可以預約個時間，我哋可以帶大家過嚟實地睇下。咁今期差唔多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快聯繫我哋啦。好，拜拜。